就係拍嗰個嘅。咁其實咧，希望大家可以訂閱個頻道啦。如果你訂閱咗咧，我保證呢個達到100萬訂閱嘅話，你就可以收到免費嘅曲奇噶啦，好似 Mr Beast 咁。多謝晒，免費嘅200萬曲奇啊！咁所以今日就要嚟玩呢個荒野聯鬥啦。當然，因為我唔係呢個 blog，撳得唔好。即使我技巧有任何嘅生疏啊，因為我而家先係一個新手，我係今年先開始玩起。如果有任何嘅錯誤嘅話，請各位都糾正下，多謝晒。但係如果冇問題咧，就事不宜遲啦。因為對唔住，我唔好開咁大聲，因為會嘈醒人噶嘛。我其實喺屋企嘅。Come on man，come on，come on，come on。Oh my god，點解肥唔到 ？Very 呢個係船嘅款嚟。Bro，chill，冷靜啲先，冷靜啲先，冷靜啲先，冷靜啲。你寫得唔咁差噶你 ？What the 咁渣噶？希望呢個 A 呢個唔係 AI，呢個 AI 話 AI。哇 ！AI，oh shit！Oh，我技術果然唔高超啊，不過冇關係咁。如果大家真係好中意呢個頻道嘅話，咁就記得訂閱落去啦。如果唔訂閱都冇問題嘅，只要我達到100萬杯，如果要遊戲可以達到100萬杯咧，我絕對會俾每個人一層樓，唔止係任何一個曲奇一層樓，只不過而家冇錢啫。我覺得喺呢個遊戲裏邊攞到100萬杯真係有啲難，咁記住訂閱落去啦。咁我個 ID 大家可以為我訂閱落去嘅，希望啦。另外我啱啱就攞到呢個我最中意嘅史塔羅娃就好好，我覺得呢個真係一個最好嘅一個 brawler 嚟嘅。史塔羅娃同埋呢個係一個超神嘅 brawler 嚟嘅。點解話佢神咧？就因為佢真係好神，佢真係好神嗰種超神啊！呢種好神嘅，我真係好中意佢，我記得咁。因為你先殺住條呢個人先，呢個渣到死嘅，真係冇睇住我，我都起碼有啲經驗。我覺得佢個動作都幾好啊，而速度夠快啦，一差啲就追上嗰個炸彈，避開咗佢添，中間已經冇啦，俾人攞晒。你要偷襲。我覺得佢做暗嗰啲咩唔係最好喎，話呢個咩血殘鬼晒。邊度有人？呢度有個水皮怪，水皮哇！耶！我好中意佢把。Oh my god！ 已經停咗，我部機太渣啦，我部機太渣，sorry。OK， 竟然仲生存，波沙有啲神奇喎，發覺有啲位就佢永遠都擊中唔到我。哇！生死決鬥啦！我喺嗰度喎。Yes，easy tackle。咁如果大家真係好中意嘅就呢條片，就經我訂閱落去，按讚同埋留言啦，仲要記得打開呢個小鈴鐺添。如果唔做咁做嘅話，Mr Beast 今晚就會過嚟捉你噶啦。拜拜。